大家好，今日嘅話咧又嚟睇我哋之前有分享過嘅呢一套單位。咁業主嘅話咧，去到我哋同同事商量後之後，決定我哋呢一套單位，即係佢唔係話我降幾千嚟賣啦，咁佢唔係嘅。佢如果係按照原基礎嘅話咧，到而家現時放盤出嚟嘅價錢，佢係直降9萬蚊對我去放盤嘅。咁所以我哋呢一套單位目前嚟講嘅話咧，同樣戶型佢係性價比最高嘅。並且目前嘅話咧係冇同戶型嘅單位放盤嘅。我哋先嚟望一望出邊嘅景觀先。咁好多觀眾咧就會覺得好似鏡頭睇落，我哋呢一套單位嘅樓層唔會太高。咁的而且確，如果我哋係從地面計落嚟嘅話咧，我哋呢一套單位咁佢其實高度係高於佢嘅實際高度嘅。咁我哋呢邊嘅話咧，前面佢望山景、海景、橋景。佢係冇任何遮擋嘅，而且佢嘅元素會比較多。坐喺呢邊，我哋嘅露台呢邊嘅話咧，即係呢邊呢啲景觀，佢係全部可以盡收眼底嘅。嗱，再嚟同大家去講一講，我哋呢一套露台佢嘅長度嘅話咧，係去到咗8.33嘅。咁我哋呢邊位置嘅闊度嘅話咧，係去到咗3.13嘅。咁嗱，我哋呢個位置因為佢係有個單邊位，嗱佢呢邊嘅話咧，亦都係可以望埋我哋成個東部灣內部嘅呢啲咁嘅景觀元素，全部都可以望到晒。嗱，黃小姐現時行到嚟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佢個闊度係去到咗2米嘅，所以我哋成個露台嘅話咧係非常之闊落。而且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90平方嚟講下，我哋呢一套單位佢係可以改2房，但係裏邊嘅話咧，佢係一個大開間嚟嘅，即係你如果係想要改，咁我哋其實都係可以改。並且你改完之後嘅話咧，可以改成2房2廳都係冇問題嘅。就睇翻你覺得有冇必要？因為呢種單位嘅話咧，其實你唔做任何嘅改造，我哋直接入住都係冇問題嘅。或者係譬如我哋想要做啲定制櫃啊，將房間同客廳啊分開嚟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而且你嘅收納空間會多咗好多咯。嗱，現時我哋成個呢邊大開間開放式嘅廚房，我哋嘅餐廳同客廳呢個位置佢係一體嘅。跟住休息嘅區域嘅話咧，係喺呢個位置。譬如我哋成個露台佢嘅長度係去到咗8.3米嘅，咁我哋呢度豁出去改成2房，其實都完全冇問題。因為佢呢邊成個位置，其實你針對如果我哋係想要用2房嚟講嘅話咧，呢個戶型改2房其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，而且佢全落地，包括我哋望出去嘅呢個景觀，亦都係東寶灣最值錢嘅呢個景觀嚟嘅。嗱，再嚟睇翻下我哋嘅洗手間。洗手間嘅面積嚟講嘅話咧，佢算係比較闊落嘅，淋浴區啊、座廁啊，包括我哋洗手盆嘅位置，佢都係比較闊落嘅。加上嗱，從廁所呢度出翻嚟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睇睇呢個裝甲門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後期業主自己去加錢去換嘅。因為發展商交標嘅呢個門嘅話咧，係原本係實木門嚟嘅，只不過現時嘅話咧係將佢改成咗，即係換成咗我哋嘅呢個裝甲門啦。咁成個單位嘅話咧，佢就真係非常之闊落。就睇翻你自己覺得呢種戶型，即係如果中意住大平層嘅，覺得可以改，亦都可以唔改嘅。咁我覺得其實呢一套單位佢係保養得比較靚仔嘅。因為你就算我哋係直接搞衞生，拎包入住都係冇問題嘅。只不過你如果係改完之後嘅話咧，就叫做係錦上添花啦。你唔改嘅情況之下嘅話咧，你直接入住其實完全都係冇問題嘅。加上你譬如其實好多人嘅話咧會話，呢件玻璃佢更換需要幾錢？其實呢種玻璃嘅話咧，呢種叫隔膠玻璃嚇。咁佢改你譬如重新去換翻一件玻璃嘅話咧，其實幾百蚊就可以搞掂㗎啦。嗱，成個單位佢嘅露台你可以選擇封窗，但係我覺得你封一部分可以改成房間，咁預留翻一部分，譬如我哋呢邊嘅東邊。呢邊嘅正南方向，呢邊嘅話咧，我哋可以保留原樣咁樣嚟望呢啲咁景觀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你買翻過嚟，無論係自己住又好，度假住又好，其實我覺得佢都係非常之適合。因為我哋呢邊2號樓嘅話咧，行去海灘，佢其實非常之近啦。跟住嗱，仲有好多觀眾朋友問我哋東寶灣究竟有啲乜嘢配套啦？嗱，首先我哋現時望到嘅呢啲都係我哋嘅度假設施嗱。前面嗰度燈塔旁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水上樂園。
旁邊嘅話咧有華人超市啦，有咖啡廳啦，有我哋嘅海鮮餐廳啦，等等嚇，其實都係有好多餐飲店嘅。咁如果譬如我哋平時唔煮飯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去我哋嘅蜜意飯堂。蜜意飯堂嘅話咧，其實就喺我哋呢一座樓嘅後邊。你之前嘅話咧，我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嘅，600蚊一個月嘅飯卡，一日可以食3餐，圍落嚟嘅話咧就係20蚊一日。20蚊一日可以食3餐，咁你可以計計呢個成本其實係非常之低。咁另外除此之外嘅話咧，快遞係可以正常配送到我哋呢個屋苑。咁仲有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平時可以選擇喺美團啊、拼多多啊上邊去買餸嘅。咁今日落單，第二天就攞貨。咁你只要買滿咗39蚊嘅話咧，呢個負責人係會將你啲菜品、你啲貨物會直接送貨上門嘅。所以無論你自己係選擇去街市去買，或者係直接喺美團上面叫人哋送上嚟，其實都係非常之方便。我哋呢邊去街市嘅話咧，你可以搭我哋嘅村鎮通。咁其實村鎮通就5蚊一位，從呢邊坐到去山崎嘅街市大約就係15分鐘嚇。呢個係按照最長嘅時間嚟同大家去計嘅。咁所以你可以計一計，我哋只不過係用咗呢個少少嘅時間，換咗個咁大嘅空間、咁好嘅呢個景觀同呢個環境。所以我覺得目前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我都諗唔到業主願意以呢個價錢去對外去放盤啦。因為之前嘅話咧，佢約咗黃小姐上嚟去放盤嘅時候，初時佢係心裏邊佢嘅價位嘅話咧係45萬嘅。咁你睇從45萬到而家嘅298000，係相差咗整15萬。咁對於一套二手單位嚟講，呢15萬其實係好大一筆數，15萬已經可以買多套細單位啦。但係最重要就係我哋呢一套單位，佢仲要係一個單邊嘅位置，東南方向，早上睇日出，下晝嘅話咧，其實佢都係可以睇得到少少嘅呢個餘暉日落嘅。所以我覺得目前如果係想要揾比較靠前排又想要大少少單位嘅，咁我覺得呢一套單位性價比真係非常非常之高嘅，我都諗唔到佢可以願意一口氣降咁多嚟對我去放盤嚇。咁二期嘅我哋呢邊呢一座樓嘅話咧，佢嘅物業管理費係2個1一平方，停車嘅話咧係10蚊一日，150蚊一個月。整體嚟講嘅話咧，我哋呢一套單位算係評分比較高嘅一套單位，係可以直接做到拎包入住嘅。如果大家想要實地過嚟睇樓嘅，或者係視頻睇樓，你都可以掃視頻上方二維碼，嗱聲聯絡黃小姐過嚟呢邊實地睇樓。咁我哋成個單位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